有冇諗過喺冰島竟然可以咁近距離睇到鯨魚啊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son Cracker， 歡迎大家嚟到呢個冰島環島遊嘅第6日。一大朝早我哋就準備出發呢個觀鯨之旅啊！坐船會好凍嘅，所以要着好多層衫。記得上船嘅前1個鐘你要食定暈浪丸噶。好啦，我哋正式上船啦，我哋再往冰島北部嘅海域出發。天氣認真麻麻，但係喺胡薩維克觀鯨咧，基本上90%咧都會睇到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先專程嚟呢一度觀鯨。開船差唔多半個鐘咧，終於有人發現。係好多隻好活躍嘅座頭鯨啊！慢慢佢哋越嚟越接近架船，開始可以好近距離咁睇到佢哋嘅身體啦。然後呢，我終於第一次捕捉到佢哋條尾啦。我哋喺度同啲鯨魚相處咗半個鐘頭，臨走之前竟然俾我拍到令我畢生難忘嘅畫面啊！實在太壯觀啦，要即刻飲翻杯熱朱古力定一定驚啊！強烈推薦大家如果想睇鯨魚，一定要嚟胡薩維克啊！上岸之後呢，我哋去咗海邊一間好細嘅餐廳買 fish and chips 食。由於要趕路啊，所以我哋攞上車。個炸魚真係好好食啊！啲魚肉全部都係新鮮嘅魚炸出嚟嘅，而且個炸粉呢係好薄身啊，真係食到魚嗰個鮮味。係我暫時食過最好食嘅 fish and chips 啊！之後揸咗差唔多1個鐘頭嘅車程呢，去到一個叫做 Akureyri 嘅小鎮。最得意嘅係呢度成個鎮嘅紅綠燈嘅紅燈呢都係紅心嚟嘅。然後喺呢度行咗一陣街，睇咗呢度最獨特嘅教堂，然後要揸3個鐘頭9個字嘅車程啊，去到我哋今晚嘅 Airbnb 啊，而家已經抵達去到冰島嘅西部。我哋今晚嘅住宿呢，其實係農舍隔籬嘅一間屋嚟嘅，成間屋係好大嘅，佢有幾間房嘅，而且佢成個 vibe 都係好溫馨嘅。好啦，第6日呢嚟到呢度啦，我哋第7日亦都係最後一日見啦。